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Lam's Like Kitchen。今日嘅影片咧，教大家整一個非常之簡單嘅粒粒芝士麵包啊！食材非常之簡單，喺烘焙店咧已經可以買到啦。咁喺我哋睇影片之前啦，都希望大家記住 CLS comment like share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啦，亦都係對我嘅鼓勵嚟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首先即刻去睇下食材先。首先咧，擠入高筋麵粉。之後咧，根據個人嘅喜好咧，加入芝士粉，因為芝士粉咧會令到麵包嘅芝士味更香濃啦。咁我今次用到嘅咧就係丹麥黃金芝士粉。如果咧大家咧買唔到嘅話咧，用普通嘅芝士粉都可以。不過咧顏色嗰方面咧就可能會比較淡少少啦個麵包。之後咧加入砂糖、酵母、鹽同埋蜜糖。跟住咧分2至3次加入牛奶同埋淡忌廉。點解要加入淡忌廉咧？因為我嗰個麵包嘅方式咧就係一個日本生吐司嘅方式嚟嘅。咁我會建議咧牛奶同埋淡忌廉可以一齊落。然之後啦，擺入咧係廚師機或者係麵包機啦，以中高速咧攪拌10至12分鐘。咁攪拌咗10至12分鐘之後咧，其實麵團咧已經咧係初步成團啦，具有黏性㗎啦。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都可以咧加入咧係無鹽牛油。我都會建議咧無鹽牛油啦，可以先咧切成一小塊咧，咁方便咧稍後嘅攪拌嘅。咁如此類推咧，加入咗牛油之後咧，再攪拌多10至12分鐘，同樣以中高速嘅。咁咧攪拌完之後啦，我哋咧麵團咧取出之前咧，我哋先喺我哋嘅工作桌啦，同埋咧烘焙墊上面咧灑少少嘅麵粉，然之後咧將麵團咧擺喺我哋嘅烘焙墊上面啦，將佢搓圓咧變咗一個表面光滑嘅圓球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準備一個碗啦，咁就噴少少嘅橄欖油。咁咧用處咧就係方便咧喺一次發酵之後啦，令到個麵團咧容易啲脫模啦，唔會黏住咗個碗嘅。咁個碗啦，我哋噴咗橄欖油之後咧，就放入麵團，之後咧就蓋上保鮮紙或者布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進行一次發酵啦，大概60分鐘。建議咧比較熱嘅日子啦，可以擺室溫發酵。如果咧天氣係比較涼同埋凍嘅話咧，都建議咧可以擺入蒸焗爐嗰度啦，開40度蒸氣，就咧發酵大概1小時嘅。完成一次發酵之後啦，麵團咧已經發酵到去1.5倍至2倍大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用手指啦點少少嘅麵粉啦，跟住吉落麵團度。如果麵團冇回縮嘅話咧，證明咧一次發酵咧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啦，我哋都取出麵團啦，然之後咧攞少少嘅手粉咧將麵團搓圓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將麵團咧量度佢嘅總重量啦，再將總重量咧除以3份啦，變成3個嘅小麵團。之後咧，我哋將3個嘅小麵團咧滾圓佢啦，再鬆弛咧大概10分鐘。咁咧防止咧麵團個水分會被抽乾啦，都會建議咧係蓋上保鮮紙或者布嘅，咁令佢鬆弛嘅時間啦，唔會流失咗麵團嘅水分。
而喺麵團鬆弛嘅時間啦，我哋都可以咧將我哋嘅高熔點芝士切粒啦。咁高熔點芝士咧就喺烘焙店嗰度買啦。名副其實高熔點就係咧冇咁容易溶嘅，所以咧焗完出嚟之後咧個芝士咧都會係維持一粒粒嘅狀態啦。同埋咧會建議咧個芝士可以切細少少，咁咧變咗咧個口感上面咧就會好啲啦。麵團咧鬆弛完10分鐘之後啦，我哋取出第一個麵團啦，咁另外嗰兩個麵團咧就可以用保鮮紙咧冚翻住佢先，咁避免咧係流失咗水分會變硬嘅。喺呢個時間咧，麵團嘅正面同埋背面咧，我哋都揼少少嘅手粉，然之後咧用麵粉棍啦，將嗰個麵團咧滾至長條形嘅。之後啦，放上高熔點嘅芝士粒，咁咧放幾多咧都係根據個人嘅喜好啦。咁我亦建議咧擺芝士粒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咧將佢哋重疊啦。同埋咧可以咧擺咗個芝士粒喺麵團之後咧，可以用手咧輕輕咁樣壓一壓佢，咁啊防止佢咧嗰個芝士粒會走位嘅。擺好芝士粒之後咧，我哋將麵團嘅左右兩邊啦向內接一接，然之後咧由上而下或者下而上啦嘅方式咧，將麵團咧向內接。咁最後咧將麵團嘅接口位啦，捏一捏佢，收一收口。咁會建議咧可以咧將佢滾一滾圓佢咁樣嘅，咁發出嚟嗰個效果咧就會更加靚啦。有唔少嘅觀眾咧留言咧就問咧呢個吐司盒喺邊度買啦？咁其實咧我喺淘寶嗰度買嘅，咁咧其實我喺台灣嘅網站咧都見到有相似嘅產品啦。咁一陣咧我會將呢一個吐司盒嘅唔同嘅購買 link 啦，就擺喺留言區嗰度，咁俾大家自己去參考嘅。好，咁講翻個麵包先。咁我哋首先啦，喺個吐司盒嗰度咧噴一啲油啦，方便咧焗完個麵包之後咧可以更加容易脱模。咁咧其實之前咧都有講過啦，點樣可以咧令到嗰個吐司咧焗完之後咧係有超靚嘅直角啦。咁再講多次啦，個秘訣咧就係將個吐司咧打入個模嘅時候咧，盡量咧壓向咧兩邊嗰個，即係四邊嗰隻角嗰度。係啦，咁等佢發酵嘅時間咧，可以跟住嗰個角嗰個空間咧，去發酵出一個更靚嘅角出嚟。咁二次發酵啦，我哋都係60分鐘啦。熱嘅天氣可以擺室溫，如果比較凍嘅話咧，建議用蒸焗爐啦。個溫度咧set 翻40度就可以啦。完成二次發酵之後咧，麵團咧已經發酵到咧大概係90成滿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都可以咧冚翻咧嗰個吐司蓋嗰個盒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想今次整山形麵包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唔使冚上嗰個蓋嘅。不過咧就要留意啦，咁可能焗到中途嘅時候咧，加翻張錫紙啦，避免麵團咧頂部咧係烤燶咗嘅。咁我哋預先啦，將焗爐咧預熱至180度，再以180度咧焗40至43分鐘，咁都要視乎翻咧唔同焗爐嘅熱力同埋力度嘅。咁焗完之後啦，我哋將呢一個麵團咧取出啦，我哋係倒扣咧擺喺呢一個網架上面放涼1個鐘咧先好切嘅。喺等麵包咧放涼緊1個鐘嘅時候啦，我哋一齊咧去欣賞下咧麵包咧呢個4個非常之靚嘅直角。咁希望咧我嘅方法咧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話咁快咧，個麵包咧已經放涼咗1個鐘啦。咁我哋咧都可以根據自己個人喜好啦，切出唔同厚度嘅麵包嘅。今次咧整嘅麵包咧，同樣都係用咗日本生吐司嘅方法啦，所以做出嚟嘅麵包咧係特別鬆軟啦，同埋咧點揸都唔會變形嘅。希望咧大家咧都中意今次呢個粒粒芝士吐司嘅食譜啦，咁希望大家記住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再重溫多一次食譜。